呢兩間房嘅風格咧有啲類似，同時咧風景咧亦都差唔多，近翻上下，佢係同一棟樓噶嘛，而且佢最主要係佢可以業主非常之靈活，佢可以短租亦都可以長租，佢個海景就非常之靚咯，因為佢正對住嗰個遊艇會嚟噶嘛，可以早晨咧喺呢度睇下啲睇下出邊太陽啱啱出嚟嗰啲風景，夜晚咧可以望下嗰邊日落喎。包括佢嘅地面又好，牆面都好，嘅業主咧全部做咗翻新，做咗處理，唔係原裝嗰個，所以話咧間房度嘅業主都係抌咗唔少心機，抌咗唔少錢。咁呢間房度咧亦都係家私電器咧全部都齊晒噶。如果想喺呢邊，即係話有朋友過嚟一齊咧，就非常之適合啦。揾兩間房俾個朋友一齊住，呢排時間上嚟下靜東冇灣玩嘅話，咁呢個時間係最啱嘅。其實佢係短租、長租都可以嘅。如果有興趣，不過短租嘅話租金會貴少少嘅喎。喺家 Ruby 嚟啦，今日 Ruby 咧介紹兩套咧，係靜東冇灣嗰個租盤。呢兩套租盤咧，即係一路俾人打理得好乾淨、好企理咧，同樣都係55平，差唔多600尺，租金都係1000蚊，仲包埋物業費。呢兩間房嘅風格咧有啲類似，同時咧風景咧亦都差唔多，近翻上下，佢係同一棟樓噶嘛。但係咧，佢入邊啲吸引我嘅地方咧，一來咧即係話入邊執得好乾又好企理啦，同時價錢咧亦都可以接受1000蚊噶嘛，而且佢最主要係佢可以業主非常之靈活，佢可以短租亦都可以長租，咁比較適合即係想喺呢邊揾笪地方住一排時間啲朋友喺呢度咧，喺度享受下無地海景，同時咧喺呢度玩好多海上嘅項目嚟噶嘛，可以酒吧度坐一陣，亦都可以喺呢度咧出下海釣下鰻魚仔啊，玩下啲帆船仔啊，都非常之唔錯噶喎。咁呢個盤嘅位置咧就係靜東冇灣呢邊個最新嘅樓盤呢個位置噶啦。同時咧呢個兩個盤係租金一樣，面積一樣。但係咧，不同嘅地方就係話佢兩間房嗰度張牆嘅顏色有少少唔同，即係有啲中意淺色嗰啲咧，而都可以揀；中意穩重啲顏色咧，而都可以揀。所以話呢個兩個鋪租盤，我想有啲朋友一定會中意咯，因為佢可以短租噶嘛。咁呢個盤嘅位置咧，大家知道啦。咁呢個盤到底好？呢兩個盤到底點樣咧？咁我哋而家上去睇下。咁我哋行啊！嗱，而家我嚟到呢個租盤咧，係個單房嚟噶。雖然係套房，但係呢邊呢個套房咧，佢就做得咧非常之唔同。有咩唔同咧？一，佢係整得好乾淨，因為咧一路有人打理噶嘛。第二咧，呢邊可以睇下，俾攝影師打下出邊嘅風景啊。佢個海景就非常之靚咯，因為佢正對住嗰個遊艇會嚟噶嘛，可以早晨咧喺呢度睇下啲。睇下出邊太陽啱啱出嚟嗰啲風景，夜晚咧可以望下嗰邊日落喎，差唔多可以佢睇到晚霞噶喎，所以話啦呢個位置咧非常唔錯，望出去咧冇遮冇冷噶嘛。呢間房咧佢係55平，差唔多600幾尺，咁個租金咧係1000蚊包埋物業費，所以話啦呢套房嘅質素咧係相當唔錯嘅。如果真係想喺呢度揾一笪地方，即係話乾淨企理嘅地方喺呢度度下假。真係非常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咁呢間房度咧，佢嘅位置呢個位置咧係陽台嚟嘅，大家可以睇到佢個陽台咧，包括佢嘅地面又好，牆面都好，嘅業主咧全部做咗翻新，做咗處理，唔係原裝嗰個。所以話咧，間房度嘅業主都係抌咗唔少心機，抌咗唔少錢嚟執呢間圖，執咗呢間房嘅。咁我哋陽台睇咗啦，咁我哋睇下入邊個房間啦。咁一睇入嚟咧，都會俾人感覺到好舒雅啦，係咪先？咁光線咧亦都唔錯，同時咧佢嘅線條，佢個顏色選擇都非常之唔錯。藍色、灰色、藍色、灰色、綠色，即係呢三種色調嚟設計呢間房嗰個佈置咯，包括啲原裝嘅窗簾啊，包括牆啊，包括佢啲裝飾物啊，都係用呢種三種顏色嚟做噶嘛，有層次感嘅同時咧。又好溫馨，個燈光亦都係非常之柔和，打落嚟佢燈光有幾種光嚟選擇噶嘛。同時咧，佢間房度55平方，佢嘅客廳個位置係大好多包括即係從嗰邊過嚟勁身嘅話，勁身到咗呢邊嘅話，差唔多有7米咁多，闊嘅話差唔多4米半5米，所以話咧呢個客廳都有30幾平。呢個位置咧，即係擺咗2張1.5米嘅牆，全部都可以三邊落地，空間足夠啦。電視機又好，電視櫃又好，全部都整好咗啦。電器一應齊晒啊！
包括雪櫃亦都係哇，入邊都好乾淨乾淨企理。所以話住喺呢度咧，如果想喺呢度清靜地放鬆下，喺呢度睇下波啊，去遊艇會玩下啲帆船啦，呢個位置就相當唔錯啦。咁過咗嚟呢邊咧係個生活區域嚟嘅，呢邊係個洗手台嘅位置。佢咁樣界開嚟咧，一咧唔係話即係話影響到呢邊即係視覺唔好，同時咧又可以喺呢度好方便噶嘛，刷牙洗面啊都非常之唔錯嘅，畢竟做得都幾靚嘅。呢邊係晾衫吹頭髮嘅，呢個洗手間同埋沖涼位咧亦都係乾濕分嚟嘅，哇都幾乾淨嘅，係咪先？所以話呢個房一路有人打理噶嘛，佢就比住下剩其他嗰啲套房嚟講咧就有咁嘅優勢咯。第一乾淨，第二咧佢住上嚟咧你會非常便利咧，即係拎包就真係拎包入住咯，唔使你就係攞其他嘢，乜都齊晒啊！包括呢邊個廚房亦都係，呢個廚房算係開放式嘅廚房，廚房仔雖然未好大，但係咧你自己日常嗰啲碌個麵啊，煮個水餃啊，買啲海鮮咁樣碌下蒸下都夠晒噶啦。所以話啦，喺呢度住落去咧，我覺得一定會非常滿意咯，因為佢真係有啲麻雀雖小，武將俱全嘅感覺喎。咁 Ruby 喺呢度等你過嚟睇下即係話呢個套房會唔會係你個新水樓啦？遲兩秒踏上地下鐵，能與你碰上麼？如提前10步入電梯，誰又被錯過？和某某從來未預約，為何能見更多？全城來撞你，但最後處處有險阻，只差一點點即可以再會面，可惜偏偏剛剛擦過，10年埋伏過，孤單感更赤裸，總差一點點先可以再會面，彷彿應該一早見過。直行直過，只等一個眼波，軌跡改。嗱，呢個咧係第二個盤嚟㗎，呢個位置咧亦都係下正東湖灣，係頭先嗰套咧差唔多同棟樓嘅。不過呢個盤度咧，即係話比住頭先嗰套啦高少少，個房間入邊啲牆咧係有少少唔同嘅，佢位置係差唔多，租金都係一樣嘅1000蚊，包埋物業費。所以話呢兩個盤咧個質地上不分上下啦，不過。每一棟即係每個樓盤咧，都係有少少差別嘅，亦都未有完全一樣。同時咧，亦都係佢嘅風景，亦都差唔多。望出去就可以望見嗰個即係話遊艇會噶啦。話而家仲要帆船出去，帆船同埋遊艇出海噶啦。如果你住喺呢度咧，想幾時出海打個電話，撥定佢就可以出去啦，係咪好方便咧？咁我哋入嚟睇下入邊啦。呢個入邊咧同嗰個顏色咧有少少唔同啦，佢係藍色綠色為主嘅。不過咧呢邊嗰個牆咧就有啲唔同啦。嗰個牆係黑色嘅，呢個牆咧就比較清淡啲咯，係咪先？咁呢間房度咧亦都係家私電器咧全部都齊晒噶。如果想喺呢邊即係話有朋友過嚟一齊咧，就非常之適合啦。搵2間房，幾個朋友一齊住，4、5個。3、4個、4、5個一齊喺呢度，夜晚打下煙花，白天去落去飲啖茶，咁出海釣下墨魚仔，翻嚟自己整嚟食。同時咧可以玩下帆船，哇！咁嘅日子過得非常之充實，同埋咧非常之有意義咧，係咪先？咁呢間房咧亦都係差唔多55平，600幾尺，租金亦都係1000蚊，包埋物業費。所以話咧呢排咧有不少咁靚嘅盤上咗嚟啦，價錢咧亦都比較即係話比較1000蚊左右啦，性價比都非常高嘅價值即係個租金咧亦都比較容易接受啦。所以話咧，如果有興趣呢排時間上嚟下正東湖灣玩嘅話，咁呢個時間係最啱嘅。其實佢係短租長租都可以嘅。如果有興趣，不過短租嘅話租金會貴少少嘅喎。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到時揾 Ruby。一定咧將最靚嘅盤即係俾你睇下，咁你係呢度咧揾到一個你滿意嘅地方，喺呢度咧開心放鬆咁樣度下假咯。咁呢個盤入邊呢個洗手間位咧係好多人好中意、好介意噶嘛。咁我哋隨便睇下，暫時隨便睇下。咁呢邊係個
沖涼房包括嗰個洗手間嘅位置啊，坐廁嘅位置都係乾乾淨淨，係咪先？所以話啦，你如果係想係同朋友一齊過嚟玩下，想享受呢啲慢節奏嘅生活，咁呢個地方就非常啱你噶啦。咁呢兩個盤咧介紹到差唔多啦。交通上邊咧，即係話同嗰個差唔多啦，都係可以從京橋巴士，從羅湖嘅橋社，同埋咧蓮塘口岸、黃碧嶺都可以過嚟，75分鐘25蚊就可以到咗維港灣。咁維港灣個或者係新奇。你食完飯咧飲埋茶咧就可以過嚟咧，即係話落坐啲電車啊，或者嗰啲老爺車過嚟，或者村巴都可以過嚟到樓下咁樣上嚟就可以喺呢度住落去。同時你呢度咧都有嗰啲免費啲高爾夫車落去嘅，到時揾下管家波定下時間就可以滿足到你出行嘅便利性噶啦。咁呢個地方呢兩個盤咧就等住你過嚟，如果有興趣嘅話，記得揾 Ruby 啊。同時咧呢排咧有好多。即係唔錯啲租盤同埋賣盤咧都放咗出嚟噶啦。如果真係想喺呢度揾下地方過渡下又好啊，買個盤入手都好啊，都可以揾 Ruby 喎。到時候一定揾最靚嘅盤俾你啊！我哋呢個視頻差唔多，下個視頻見啦，拜拜。